拍條片就係要同大家講解一下咧，一 set 嘅長跑肌力訓練咧係可以點做啦，需要嘅道具啦，需要嘅空間啦，同埋整個嘅流程嘅。咁我哋會將每個動作咧淨係做一次，但係如果咧大家有時間嘅話咧，可以將嗰個動作我哋做完嘅時候翻轉頭再做多一次，因為好多時咧我哋每一款嘅動作咧，我哋都會建議同學做2至3組嘅。咁阿峰，我哋睇下今日你幫我哋寫咗咩菜單咯喎？咁包括有 inversion、eversion、toe walk、heel raise、clamshell、reverse clamshell、flutter kick 同埋咧 heel touch 嘅。我哋就開始咯喎。咁第一個動作 inversion， 我係需要一條短嘅橡筋帶嘅。咁咧頭兩個 inversion、eversion 嘅動作咧，我都會選擇坐喺度做啦，因為咁樣佢有個好處嘅，就係骨盤啦，同埋股骨啦，同埋髖關節咧都會係被鎖住嘅。咁呢個 inversion 咧係內翻，咁所以咧我就會翹腳坐啦。咁呢度已經係被鎖實㗎啦，膝頭哥都會喐唔到嘅。咁我哋會做20下。好啊。咁嗰條橡筋帶咧會綁喺邊一個位置咧？呢一度已經會 show 咗俾大家睇㗎啦。我哋而家開始咯喎。1、2、3、4。我哋啲同學咧都會好習慣帶住條 mini band 喺公事包啊、背囊裏邊啦。咁咧lunch time 前後都會做呢一啲比較靜態啲嘅練習。10、11、12、13。初頭咧，大家可以做到嘅幅度咧，未必可以好大嘅，特別係 inversion 呢個動作啦。咁所以最緊要就係你攞到個感覺。17、18。可能1-2 cm 就我哋啲同學一開始做嗰個做到嘅幅度。另一邊咯喎。1。咁你見到咧，我呢家用呢條黃色啦，係已經係 medium 嘅啦。咁我開頭嘅時候係要做綠色嗰條啦 ，light 啲。咁跟住然後咧做慣咗啦，就再 upgrade 去藍色。然後咧呢家已經好純熟啦，就會轉黃色咯。所以阻力帶咧初頭可以買輕少少。咁屋企咧，阿峰成日叫我哋話買多幾款，12，因為你嘅能力會提升嘅。14、15。咁記住一定要慢做咯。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好，到下一個動作 eversion。eversion 我一樣咧都會係坐喺度做嘅，所以呢啲動作都係非常之簡單。一樣膝頭哥啦、股骨啦同埋髖關節咧都係要唔喐嘅，主要係喐呢個踝關節，將隻腳咧翻出去啦。一樣20下。OK。2、3。呢啲單腳練習咧，大家會好特別感受到咧，原來兩隻腳係點樣有差異法。6。你點解要做得慢？除咗要練到嗰個肌肉力量之外啦，就係你要有感受，即係大概我右邊幾多下就已經覺得攰，左邊原來有差異嘅喎。咁咧你就要強嗰邊等一等，弱嗰邊啦。我哋雖然話係做20下啦。咁如果你左邊係覺得容易攰啲嘅，15。咁你就要右邊等一等佢做少啲下數。當兩邊咧嗰個差異都拉近咗啦，先至一齊提升咯。19、20轉邊。OK。1、2、3、4。所以開頭啲同學咧做到嘅幅度唔係好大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建議佢做多啲轉腳腕呢啲動作，靈活咗啦，先至開始落最輕嘅 mini band。9、
最緊要咧係要持續到咯， 11、相信自己持續之後咧能力係會提升嘅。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好，到下一個動作。下一個動作 toe walk。toe walk。好啦，toe walk 顧名思義啦，就係腳趾嚟行啦。咁我哋首先咧踮起腳尖，咁咧就唔使去到最高嘅喎，大概8成高度啦。咁然後咧5隻腳趾主動找地，慢慢開始行咯喎。我哋會做20步嘅。20步。3、4。所以真係要好慢。5。令到你足弓有感受7。先去下一步咯。初做嘅同學咧，最大嘅好多時常犯嘅錯誤就係行得太快咯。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。呢啲我就平時喺廚房咧煮緊飯，18，等啲嘢熟嘅時候就會喺廚房嗰度咁樣行嚟行去。20。好 ，OK 啦。咁到下一個動作咯喎，下一個動作都係練我哋嘅小腿同埋腳掌嘅 heel raise。好啊 ，heel raise 咧呢個動作負荷係比較大，咁所以咧我自己平日喺屋企咧都會扶住嘢嚟做嘅。咁一樣啦，就係踮起腳尖，唔需要咧去到最盡嘅8成左右，然後咧平放喺地下之後咧就可以開始上去啦。一樣啦，係要慢落咯。上到去嘅時候 hold 一 hold， 慢落。3、4。開始想進行呢個長跑肌力訓練嘅同學啦，我哋都會覺得啊，你只要將呢一組嘅動作咧做一 set，咁然後一個星期可能做2至3次，建立咗個習慣先。8。咁慢慢咧，你覺得哦，原來心理負荷都唔係好大嘅啫喎，都係可以自己 handle 到喎，咁先至去幫自己加量啦。11、12。好 OK 啦。咁我哋咧會做12到20下都 OK 嘅。咁我哋要睇翻你做嘅速度幾快啦。咁跟住你嘅能力而定嘅。咁如果你覺得輕鬆咧，或者有時間咧，可以做到20下都得嘅一組。好，到下一個動作咯。下一個動作 clamshell。clamshell 一樣啦，攞一條合適嘅阻力帶，咁就綁喺你嘅膝上方，然後咧打側個人瞓，跟住咧就嗰個髖屈嘅角度咧，記住唔好太大啦，亦都唔好太細啦，係一個適當嘅位置。咁我哋而家咧開始咯喎。我哋會做10下。OK， 好啊。1。喺最頂嘅時候 hold 住，跟住咧落嚟嘅時候就要慢嘅。3。同埋要對臀中肌有感受咯。咁邊度係臀中肌咧？大家可以上網 Google 一下。我哋除咗肌力訓練咧，想練習到啲肌肉之外咧，係大家會對自己身體有感受。咁喺個靜態嘅環境裏邊，你對自己身體有感受，多啲學識去控制佢嘅時候咧，咁你跑動嘅時候你想身體上有啲咩調整啊？9。點樣去改跑姿啊？10。都係要靠你。之後到左腳啦。好啦，都係要靠我哋咧，平時喺肌力訓練裏邊咧，練習點樣控制自己嘅身體嘅。2、3、4。同埋記住落嘅時候就唔使落到盡咯。
嗰個阻力帶咧，一定要全程係有一啲嘅拉力嘅。7、8、股骨咧亦都唔會翻咗，跟住嗰個膝頭哥翻出去咯。10，好 OK。快到下一個動作。好。Reverse clamshell。好啦 ，reverse clamshell 啦，我哋有少少道具要攞嘅。咁一樣啦，係會坐喺度做啦。mini band 我今次就唔會用住啦，因為呢個負荷相對大嘅。如果落 mini band 嘅話，咁我就會坐好，將攞住一件物件嚟夾住啦，手袋又得，你個 cushion 又得。總之咧就係膝頭哥唔會即係有個支撐咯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做咯喎。一樣10下。OK。1、做呢個髖內旋啦。2、記住一定都係要慢咯。3、4、5、6。我哋好多同學咧做呢個 reverse clamshell 嘅時候咧，會特別感受到咧兩隻腳嘅髖內旋嘅能力咧係好大分別嘅。咁一樣啦。10。臀中肌係會有感受嘅。1、2。呢個動作啦，坐巴士啊、地鐵啊，如果側邊冇人嘅時候咧，都一樣可以練習嘅。4、5、6、7。甚至可以介紹俾屋企嘅老人家啊，呢啲咧都係對骨盤嘅健康非常之有幫助嘅練習嚟嘅。OK。好，到下一個動作係練我哋嘅 core 嘅 flutter kick。OK。好啦，我首先咧就瞓喺地下啦。咁咧開始嘅動作咧，其實係要將個人咧上嚟少少 ，make sure 你嗰個下背咧係要非常之貼近嗰個地面咯。咁但係咧有啲同學咧就會成日都會一坐上嚟，咁或者係佢個腹部能力唔係咁強咧，就要用條頸。咁呢啲時候咧，我哋就會 recommend 佢哋咁樣撐高咗個人先，跟住放開，呢個就係你嘅開始位置啦。咁我哋就開始咧。屈曲隻腳，我會屈曲隻腳嘅。有啲同學會打直，咁但係我唔中意負荷咁大，咁所以咧打直負荷會大啲。係。咁我哋要30下左右咯。8、9、10、11、12。咁呢個動作咧都一樣咯。除咗咧係練個 core 之外咧，就係呢個髖屈啦。即係你諗下，其實呢一個角度咧，就係我哋跑步嘅時候嗰個髖屈嘅肌群嚟嘅。30 OK 啦。OK。咁我哋呢個動作可以做30去到50下都得嘅，就睇翻你嘅速度同埋你嘅能力而定咁樣啦。好，我哋到下一個動作咯喎 ，heel touch。OK， 好。咁一樣啦，係瞓低先。咁開始動作咧都會係呢一個嘅，記住下背咧要係有承托咯。咁我哋咧就會做呢個 heel touch。記住咧隻手唔係一定要掂到嗰個腳踭㗎，佢只係一個 Q 嚟嘅啫。咁我哋會大概做10到20下都得嘅，都係視乎能力啦。咁你會 feel 到大概好似開始個 core hold 唔住嗰陣咧，其實你已經可以停㗎啦。咁如果你覺得輕鬆咧，可以繼續做都 OK 嘅。咁就唔需要做到最盡。咁你發現 feel 到佢有感覺嘅時候，你需要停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可以做到一半以上都 OK 嘅。咁但係我哋唔需要做到呢個地步嘅，我哋要學習控制我哋嘅腹部。好，大概7就可以嘅。今日一 set 嘅練習啦，希望咧大家可以跟住做，一個星期做2至3次，鼓勵到你咧將呢個肌力訓練融入你嘅生活，並且咧係相信呢一樣嘢咧係可以幫助到你往後長跑嘅訓練嘅。Thank you。